好，大家好，我叫 Nick 啊。係，大家好，我叫 Becky，我哋有次見面咯。我哋又見面啦，係啊，大家記住俾點讚俾啦，又支持我哋啊。阿 Nick 啊，10月1號我哋嘅國慶日喎，大家都好生活愉快咯。大家生活愉快啊！國慶日啊，早個星期前呢，原來中港股市啊先升為勁啊！哇，咁啊單日港股成交1、2、4、3億啊。咁緊要啊？係啊 ，Peggy 你有冇入市啊？冇啊，我怕啦。升到暈咯喎，升成個禮拜連續6日啦。咁緊要啊？係啊，而政治局嗰邊咧又有拍板咧，救市啊，成交咧3029億啊，港股全週升幅咧2373點啊，升幅咧13%，哇，真係係都係幾緊要，得全民皆股咁滯，內地嗰邊仲瘋狂啊，仲瘋狂香港。個個安埋層樓借錢借埋條底褲過去買，借埋條底褲去買咁，咪講笑。係啊，我哋咁咧，現在咧股市咧有2批人，咁啲咩2批人咧？有一批咧就係咧股換樓。股換樓啊！哇，好特別喎。咩叫股換樓咧？就同學就解釋。有一批咧就係咧樓換股。咁一啲咧將啲蟹貨買咗嘅貨咧就咧，然之後咧走咗貨，然之後咧就低位入市再買樓。咁另一批咧就係咧，頭先你啱啱講咧就係嗰個叫股換樓啦。另一批咧就係咧樓換股就咩意思咧？買一層樓換現金，再去搏翻將現金買翻入股，再買股票，搏升幅。咁你推漲呢有2批人咁樣喎。即係國內啫，香港都有膽就話。國內多啲咯，即係你要去7、8成咯。香港人可能都有6、7成咁樣咯。咁你全民皆股咪有啲啊？依家咁嗰啲啊。咁同埋呢排升得好犀利啊！又係啊。咁啊同埋咧嗱，有一單咧就突發新聞嘅，就咧係報道翻咧就係10月2號咧就咧伊朗嗰邊啊，伊朗嗰邊咧就多頭導彈咧就落入嗰以色列嗰邊境內嘅。咁咧亦都中東嗰個戰火咧持續燃燒啦。咁亦都咧伊朗咧發成200多頭嘅導彈咧攻擊耶路撒冷嗰邊，哇！真係好嚴重嗰邊，真係傷及好多人啦。本來就傷及好多人，但係咧好彩一樣嘢就係話，好彩軍方嗰邊咧有好多頭嘅導彈攔截咗佢哋。咁啊變咗咧未收到個傷亡報告，咁樣可能遲少少未知，但冇咁嚴重咯。預期中咁都好啲。你唔使話你話你始終你呢啲咁嘅情況毀壞咗好多唔同嘅家園啊咁樣生命㗎嘛。係啊，冇錯，慘劇接二連三㗎啦。係啊，嗰邊就嚴重好多㗎。同埋咧就話就上一次我哋嗰條片咧，你嗰個咧亦都話香港版嗰個末世啟示錄咧睇翻啦，之前上一條啦，亦都唔長講啦，咁樣亦都有預言過嘅。咁啊，大家準備啲有啲買定啲糧食啊咁樣啊，米啊嗰啲啊，嗰陣時咧有啲啊留地俾翻現金外幣嗰啲啦，自己準備翻3個月或半年啦咁樣。好啦，喂 Peggy 好似咩喎？你之前話有一單係澳門嘅分享俾大家。係啊，澳門3日裏頭咧有18人咧代入過，唔係情網啊，係代入一個係剩餘嘅積分啊騙案啊，點樣騙案好似相等於係電話騙案嗰個 case 咁樣啊，喺12日裏頭啊，有成18宗咁多喎。咁臨時咧就話佢嗰啲人咧中咗，即係澳門嘅本地人啊，佢哋損失幾慘啊，就係43.2萬元喎。最大嘅損失咧就係個金額咧就係48萬喎。哇！真係好嚴重啊，40幾萬喎！大家真係要小心啦，真係唔好一單騙案成40幾萬都唔好為咗人哋少少嘅利益就吸引咗你咧，去為咗呢啲咁嘅就損失咗啦嚇。咁唔好俾到啲騙徒係藉住咁樣嚟呃人咯。係啦，即係嗰啲收到啲短信，你自己小心啲咯。係啦，唔好回覆啦，嗰啲 link 嗰啲啊咁樣。係啊，要小心咯，真係。係啊。Peggy，咁大家分享下啲你好似係新嘅產品俾大家。係啊，今次嚟講咧，我會分享少少嘅產品，就大家女士啦，就係一般嚟講係用面膜啦，咁但係我呢個面膜唔係面膜係眼膜嚟嘅喎。咁啲朋友嘅女士啊，佢都一般都係有時咧係夜瞓啊，或者甚至乎係好在仲係眼係靈魂之窗嘛，呢個可以敷喺眼嗰位咧，咁大概都係15分鐘，亦都有多餘嘅精華都可以敷埋成個面嘅，咁呢個都係好正啊，因為出邊嚟講咧，市面係少有嘅眼膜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不妨係點讚。點讚俾 like 啊！俾 like 我哋。係啦，記住支持我哋啊！同時你想攞一份呢啲小嘅禮品，可以就係 WhatsApp 我哋。係啊，記住 WhatsApp 啊 Peggy 咁樣嚇，咁可以到時咧有咩唔明可以聯絡翻阿 Peggy。係啦，最都係點讚。如果點讚支持俾我哋啊，支持我哋啊，跟住留意我哋片。好，拜拜。